想唔想講啊？今日即係你哋都好耐唔會喺同台啦，有咩同大家互相講啊？我唔捨得啊！其實我啱啱跳嘅時候都就嚟滴眼淚。你讀書，你係讀書，你咧？頭先聽你講嘢已經開始想流眼，睇到啲冇所謂流啦，我成日流眼淚嘅，最好呢個。又流汗又流眼淚，同埋真係好多謝大家啱啱俾掌聲俾我哋咯，我哋永遠都會記得，我哋最後一個 show 係有你哋喺度啊，睇住我哋。多謝所有嚟睇我哋嘅粉絲，多謝 Eric Sir 喺前面。Oh Eric Kwok， 知你其實想。咁啊嚟到呢度冇可能唔唱我嘅歌嘅係咪啊？大家？當然啦，我哋真係 show 下 quality 噶咯，而家要。我哋唱翻首首尾呼應嘅歌，你知唔知道？你嘅最大 fans Caitlyn 呢個成員咧，佢嗰陣時我師妹，我師妹，開始呢個 journey 嘅時候，佢就係唱呢首歌啦，命硬啊！冇錯，今日咧佢哋做咗一個點講清唱版我哋咗先，咁係由 Caitlyn 編曲嘅係咪？佢編嘅。同埋頭先啲舞係邊個編？ Charlotte 佢全部一腳踢㗎，你明唔明啊？我16歲都做唔到呢啲嘢，所以你哋16歲都做唔到嘅，我覺得呢啲係進化咗㗎啦，所以我好支持你哋，所以繼續加油啊你哋！我覺得你哋繼續加油。Anyway， 好啊，我哋嚟啦！我帶翻先。我個聲，Gerald， 我個聲冇咗嘅呢度。佢係大耳仔。你大耳仔啊？哦，好啦，我而家 join 你哋，我係咪叫 Seven 啊？我都係你哋 six， 你哋4個啊？問以前係問佢，冇關人手事。開波 ，Let's do it， Let's go。他反對就反對，亦都跟你愛下去，猶如在大戰炮火裏，毫無懼色衝過去。誰狂怒，誰攔路，誰話我講衰，不等待，無能力與不權比賽，還是可比他都老幾歲？200年後再一起，應該不怕同人不放棄。田園或者晚了也過10年，仍然未捨棄。換過是當何時再一起，等荊棘能同全呼死。這盼望很悠長，撐到尾。就算患病或失憶，都爭口氣從旁保你，頑強地等再過也過10年，等整個世界碰放棄，力竭還是在一起，這種堅決無人可比，戰士多悠長。亦決心帶到你，心不死。我未試過 a cappella 咁嘅 group 啊！哇，正啊！再俾啲熱烈嘅掌聲 ，Six。